那而家要 simplify 呢嚿 log 開放 x 加 log x over log x 加 log x square。嗱點樣做法咧？我哋咧就先將呢個嘅開放 x 咧變做 x 嘅二倍一次方先，然後啦，我哋將全部嘅次方咧都搬曬響 log 嘅隔離變做 coefficient， 再慢慢化簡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就將佢個分子咧變做 log x 嘅二倍一次方加 log x， 分母咧就係 log x 加 log x square， 然後啦，先一次過咧將全部嘅次方咧搬去 log 前面，變成二分一乘 log x 加 log x over log x 加二 log x。 嗱，你見到啦，分子呢兩個咧其實 like terms 嚟嘅，二分一個 u 加一個 u 咁計啦，即係三 over 個 u 咯，你當 log x 一嚿嘢咯。呢度又係啦，一個 u 加兩個 u， 咁咪三個 u 咯。好啦，而家啦，分子同分母都有 factor log x 可以俾你約簡咯，就得翻三 over 二 over 三，用計數機一撳咧，答案就係一 over 二啦。